大家好，又係我小格，歡迎翻到嚟我哋一個樂高解密局。咁今日要同大家嚟去開箱嘅呢係一個嚟自 Spider-Man Brand New Day 嘅 LEGO 76349 Spider-Man Present Transport Chase 係。咁呢一盒嘅官方售價係美金49.99，咁發售日期係2026年嘅6月1日，咁包含咗367個零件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係 Spider-Man 嘅 fans 嘅話呢，咁就唔好錯過啦。Let's go！好，咁砌好咗啦，我哋嚟睇睇呢一盒嘅表現係點樣啦。車底配備咗真正嘅防震系統啦，直接擺喺個台嗰度咁樣撳一撳呢，嗰個紮實嘅回彈感絕對係會令你覺得非常之舒壓嘅。咁車上面嘅嗰個活動裝置啦，同樣亦係非常之出色啦。車頂嗰個門可以擺啲人仔落去啦。咁車尾亦係一樣啦，有一個車上型嘅監獄啦，隨時可以放啲人仔入去嘅。咁車身兩邊係有一個可以發射嘅大炮喺度啦。咁撳落去咧，啲零件就會飛出去噶啦。咁跟住就係呢一盒另外一樣最吸引人嘅地方啦，4隻 LEGO 人仔係。先講咗最特別嘅嗰隻就係今次 Brand New Day 嘅 Spider-Man 係。咁我哋會攞佢同2012年改咗版之後嘅經典款嚟去到做一個對比嘅係。咁首先係 Brand New Day 嘅 Spider-Man 採用嘅藍色係一個深藍色啦，係。咁比起經典款嘅天藍咧，Brand New Day 嘅 Spider-Man 睇落去係更加之有質感啦，細節亦係被捉晒啦，係包括埋嗰啲陰影位咁樣嘅，係。咁胸前同埋背部嘅蜘蛛圖案咧，亦係有重新咁樣去 design 過嘅，係。咁線條亦係更加之鋒利嘅，係。兩隻手亦係有保留到非常之靚嘅一個印刷喺度嘅，係。細節上面嚟講係不分伯仲。咁而且今次係有配備到一個全新嘅手持式嘅一個蜘蛛網特效件啦。你可以直接將嗰啲蜘蛛網黐喺嗰架車嗰度，係直接就可以還原到嗰個電影上面嘅經典情節，係。咁跟住係配角嘅部分，首先係着住西裝嘅 Tombstone， 係。咁自帶咗2把嘅槍啦。咁配備咗一個雙面表情，包括係嚴肅嘅樣啦，同埋奸笑嘅樣啦。咁跟住係全身都係尖刺嘅狼蛛，成個造型其實唔錯嘅。全身要俾嘅細節都俾足晒㗎啦。包括就係有俾到4支嘅尖刺啦，係。咁跟住就係一個 DODC 嘅警衛，係。全身以藍色為主啦，背部印有一個 DODC 嘅 logo 啦。咁可惜冇一個雙面表情，不過佢依然係呢一盒裏邊值得收藏嘅獨立人仔嚟嘅，係。咁單係呢幾隻咧，我覺得都已經係唔錯㗎啦，係啦。咁總括嚟講啦，呢一盒LEGO 76349，就算你唔係對 Spider-Man 或者係 Marvel 非常之了解，我相信都可以玩得非常之開心嘅。
咁有紮實嘅防震系統啦，兩隻值得收藏嘅獨立人偶啦，再加上有全新印刷嘅 Spiderman 同埋豐富嘅配件啦，可玩性同埋視覺衝擊上面嚟講係非常之高嘅，非常之推薦大家趁呢個 Brand New Day 仲喺度嘅時候就入手嘅，係咁啊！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咁啊唔知大家又鍾唔鍾意呢一隻全新嘅 Brand New Day Spiderman 咧？咁歡迎喺下面留言。咁如果鍾意嘅話咧，記得 follow 翻呢個 channel 啦，並且記得撳 long 啦。亦可以 follow 翻我 IG 啦，我 IG 右上角。咁我哋就下集再見，拜拜。